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一隻 Tag Heuer 嘅 Carrera 嘅，咁呢個錶比較近代啲，2010幾年出嘅。你見佢嘅設計都好新穎啊，43mm 錶徑啊，都相當之大隻啦。咁就一個就黑色嘅陶瓷圈，係啦，一個就灰色嘅錶面啦。咁就計時性日曆嘅個小秒針啊，做咗細個啦。咁係9點位嘅，咁另外兩個計時嘅圈啦，就分別係6同埋呢個12啦。咁日曆就開咗個窗啦，喺呢個3點位，咁啊日曆就有啲銀邊框住嘅，咁我踢開個 logo 喺日曆嘅隔離嘅，所以個佈局都係非常之精緻嘅。咁當然就立體嘅時錶啊，個時錶就中間有夜光，咁有啲銀色嘅就包住佢嘅。咁當然嗰個計時圈啊就陶瓷嘅，陶瓷就非常之銳利，好靚嘅黑陶瓷啊，襯翻嘅灰色面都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入邊呢度嘅刻度啦就斜咗落去45度斜咗落去嘅。咁成隻錶設計都好新穎啊！你見啲面啦、啲針啊，針都有夜光。咁呢個計時針啦，咁就當然就冇鎖把嘅啲計時掣啊，2同埋4啦。咁呢個就都冇鎖把嘅喎，唔知點解咧？係啦，咁個設計都係非常之唔錯。你見呢度啊，好流線型啊，呢啲位啊嗱，啲角位好靚。咁就拉絲打磨嘅，係啦。咁呢度。呢個亦都係唔知係咪陶瓷，我就唔知啊。呢個可能都係陶瓷都唔出奇啦，即係呢個專登包住佢嘅，係啦。咁個計時掣啊，呢個紅色啦，紅色就開始啦。咁呢個就歸零啦。頭底設計啦，咁呢有個 Tag Heuer嘅 logo 喺度嘅。咁啊頭底設計呢個就呢個就 Cal 嚟嘅，Heuer 01個機芯啊，Cal Heuer 01啦，大家見到啦，喺嗰個舵度有寫嘅。咁嗰個型號啦，個型號亦都喺後面可以見到嘅，就係呢個啦。呢個就嗰個 reference 嚟嘅 CAR201W 啊，跟住下面一串嘢啊，其實好難上網，好難 check 到㗎。係啦，咁個機芯其實都做得幾唔錯啊，咁大家睇一睇啦。同埋呢錶定價都唔平啊。咁呢條帶咧亦都係一個灰色嘅，似係皮帶，後面就膠嘅。咁呢條帶睇個款應該似原裝啊。咁條帶襯得好靚啦，亦都係。襯一個灰色面、灰色帶啦，咁條帶又應該都幾襟下嘅，配上一個 Tag Heuer個 logo 嘅接扣啦，接扣亦都係設計得比較特別啲嘅，因為好少牌子咁樣嘅，呢個撳掣就開啦，係啦，咁條帶亦都唔使剪嘅，套入去就 OK 噶啦，係啦，就咁套入去咁就得噶啦，非常之簡單嘅，咁就43mm，其實都係非常之大隻啦，咁我上手俾大家睇一睇先，嗱咁樣嘅，中意大錶嘅朋友就啱啦。咁呢個定價好似都5萬幾6萬蚊啦，非常之貴啊個價錢。不過而家就二手就非常之抵啦，因為其實話晒有得計時同埋機芯都靚，因為機芯其實有成30幾粒石嘅。二手一隻啦，有盒有卡嘅，卡就2018年嘅，係啦，咁就有埋書仔啊。咁呢度有個盒嘅，所以成個設計都唔錯嘅，係啦，1萬呢個7000蚊。咁中意朋友 WhatsApp 我阿 Lam 啦，93391858嘅，17000蚊嘅 Tag Heuer啦，多謝各位。